你唔係冇人追，只係張床擺錯咗位啫。成日聽人講呢排冇桃花運啊，但係你知唔知桃花唔單止講拍拖嘅喎，仲係你嘅人緣吸引力。如果你個房或者張床啱啱擺喺桃花位嘅話，咁唔使特登出擊嘅，緣分都會自己揾上門。但係一旦咗擺錯咗位，咁就算你本嚟應該脫單嘅，都會成日卡住喺個 feel 度，有機會都變咗冇機會啦。唔想再錯過啱嘅人，先要搞清楚閣下你自己嘅桃花位喺屋企邊個位置先。仲有你屋企如果花瓶亂擺，顏色用錯，都可能無啦啦擋住你個姻緣喎，真係唔係講笑㗎。你都想知你嘅桃花位喺邊？我整好晒啲資料啦，包括咗桃花位速查表、花瓶顏色加款式建議，點我主要拎，即刻 check 下你嘅緣分角喺邊，擺啱呢啲位，桃花貴人人氣自然撲晒過嚟啊！